咁側邊有隻，係啊，得啊，咁得㗎？係啊，呢個啊，得，得，咩？做咩啫？做乜？啊？好大口啊，變咗。佢好大下架，所以咪可以慢慢行咯。點知佢做乜搞嘢？我避開佢咯，佢縮縮地啊！咪先，我影嘢關佢做咩事啊？我去到，入咗邊自己唔記咗。唔係，我想擺好呢個嘢。啊，我試一試佢攞入呢度。幾靚嗰邊，我哋嗰邊食嘢。啊，親呢邊係做大戲嗰啲嘅，呢邊食嘢。係啦。哇，好多平面可以整。呢度。東咩？之前有醒獅㗎。我中意醒獅啊嘛，都要食嘢咯，去食嘢。佢係由呢啲竹棚。係咯，係由呢啲習俗成喺度呢啲。呢啲係香港傳統文化嚟㗎嘛。冇啊，冇嘢賣，有乜冇嘢賣嘅。好啊。有呢條女同我一樣做短髮，嚟呢條女都係乜都係。可以咯，咪同一樣咯。係啊。但係估唔到行日都咁樣多嘅。算好好啦，同埋佢哋嚟講仲很多人咧。係啊，即係。好難啊個頂，係啊，碎石啊！碎上。我想食嗰樣嘢先，行下先。做咩？做咩？好多咩？好多咩？啊！有食蕉。食蕉。呢啲嚟啊！呢幾靚，好得意啊！你食糖水？哦。係啊。即係食呢啲。嚟睇下啦，國家養生加貓屎啊！哇，勁多嘢食喎！係啊，所以咪想同你哋食咯。燒鮑魚。係啊，呢個我想食，呢個我想要呢個啊。呢個咯，幾靚啊！呢個我想要呢個啊。係。喺邊度排隊先？整定花。南沙罐。剩翻南沙罐嘅。南沙罐。呢啲咯。嗯。大家有咩飲啊？得飯烏龍。試香檸檬茶。烏龍咯。檸檬茶都 OK 嘅。檸檬茶，睇有冇檸檬茶得佢。但係幾錢杯啊？唔知喎。50蚊。50蚊。要唔要？要啊，買。係呢個啊？你問啲男人嚟㗎嘛？你。要個鴨屎香檸檬茶。係呢隻杯啊？呢隻我哋暫時冇晒貨而家。冇貨啊？得翻嗰隻杯啊？啊，冇晒貨啊！冇晒買仲。我想要呢個喎。呢個我哋要啲嘢先有貨。搞錯啊！唔係咁，佢好生意賣晒。咁但係我嚟呢度就為咗睇個嘢嚟㗎嘛。咁點解買仲？但係佢呢個先靚啊嘛，呢個都唔靚。但係如果呢個都係佢咯，係咪？即係用翻呢個裝啫嘛。即係佢冇咗呢個款咯，而家做乜呢個？即係佢變咗賣電嗰隻咯。是但啦，都好啦，實質上要呢款，我知道你個。都照要啊！唔係電，照要啊！冇錯，我要呢個靚。好，小冰唔該。唔係講，唔係。有冇咩啊？冇咩？福牌。係乜嘢？先生係個鴨屎香。係啊，500有冇得走啊？500有。哦，OK，好。
俾咗你先。誒唔要冰誒，少啲冰啊！或者掹個陳列杯得唔得？咁個陳列杯，我覺得陳列杯啊，少啲冰啊，唔該你。啊，少冰啊！其實呢個幾靚，我就想要呢個咯，我就想要呢個啫嘛。冇計啊！呢個唔係有一杯蛋糕，係咪可以阿啲皮啊？我哋借抽好啊！幾靚啊！我覺得幾得意。影張相先啦。而家錄緊片，食唔食呢啲啊？有啲嘢食喎，好肚餓啊！但係唔知乾唔乾淨。我哋去周圍行下睇下，嚟，阿哥，我真係行下。呢個飲唔飲啊？停下先啦，一陣間先啦。咁咪吸住佢。我哋幫吸住先。係。撞嚟撞去。跟住有個咩咩老爹唔知咩咩咧，即係牛仔大生活咧，跟住嗰個咧幾好食嘅。哦。我哋行。我哋攞。我哋繼續。喂。可以行翻轉啦，行翻轉，咁樣右頭。呢度啊。你想行咗外環先？係啊，睇外面。嗰邊有風球。係啊，所以同你睇外環，我哋繼續。繼續行喺度。係咪都 OK 啦？不過係冇嗰日咁靚啫。呢隻燒鵝特快腿嚟嘅，覺得實食啊！哦。排晒隊啊！係啊，有城市啊，你有城市同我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好啦。係啊，係咪睇下？得唔得呀？麻麻地。我哋嗰隻乜嘢調？開圈圈咯，呢隻得意啲喎。玩咩？玩遊戲啫。唔緊要，都好搞笑啊！太唔吸引咯。唔係喎，灰色嗰隻得意啲喎。嚇？灰色綠色嗰隻好得意啲喎，嗰隻毛嗰隻得意喎。呢度嚇幾大個？上次有咁高啊？好啊，食多啲嘢，我識。睇住啊！睇先。啊，又係嗰啲彈波條。係啊，都係嗰啲嚟啫嘛。去繼續啊，一齊睇。阿波波有冇嘢想禮物㗎？呢上次咪咩？介紹下我啊，呢個我自己做㗎。呢個咧係特進嚟㗎喎。呢樣蠻搞笑一腳啊！你啊？呢啲咯，小食咯。係啊，睇住啊，講。斟茶試下，睇你飲茶，睇你飲茶喎。係啊，即係睇斟茶試下喎。嗰度有出邊有。睇下先。呢個係咩嘛？呢個幾靚，呢個都幾靚㗎，呢個係咪？係啊，幾靚幾靚。收錢收到。係啊，幾靚。喺呢邊睇啊，喺呢邊，喺呢邊睇。呢個好睇，呢好得意啊！查睇。係啊，嗰度有啲咩先？唔係啊，問下爹哋點。No，你說。可以。我這裡信號不好，沒信號。玩就唔會亂玩嘅，食嘢咯，可能主力都係。買啲嘢食下啦，要唔要？你中意睇下有咩食先啦？炸燒賣啊，我聽到。嗯。有天婦羅啊。薯條咁樣咯，都係嗰啲。啊，香口嘢啊。係啦係啦，呢度時都要炸呢啲咯，呢個燒賣。蒸燒賣咯。你想食咩啊？嚟啊！係啊，唔好成日問我啦，成日都問啊。燒賣咯。要邊個？要冬菇㗎。30蚊幾多？10粒。10粒啊，30蚊。哦。
你想要啲咩？要個冬菇燒賣，冬菇燒賣。係好。食唔食嗰啲絲滑嘅菇？燒賣好啲。好。哦，錯，呢個地方係要辣嘅。唔使唔使，辣要食嘅。點後先。唔好食辣嘢。啊，唔該靚女。多謝。thank you 你，嚟啊！我哋就食。你馬邊食咗先？我知啊，我都要行開，好多人啊，喂，人多啊，我要些少少，我要避。去食啊！唔夠高嘅就係咁樣樣，俾人蝦啦，要高啲先，我要高啲。呢個都好得意啊，喂，老哥你睇下，啊，個杯咯，呢個都好得意喎。早知頭先買呢個啦。唔係呢個都 OK 啊，呢個我都中意啊，呢個都 OK 啊，呢個有啲咩啊？中唔中意呢個啊？老哥？呢只咯，呢個應該係 O K 啦。但呢個係咩？紙波波腸，我呢個烏龍，白桃烏龍，但係咩嚟㗎？白桃烏龍茶咯，又檸檬茶。白桃烏龍茶，檸檬茶，唉。我要個樽啫嘛，我都冇杯嘢飲。我都想要呢個啦，哥。烏龍茶你有冇啊？呢個啊。是但啦，淨係要隻杯得唔得啊？幾多錢啊，老公？哇，係吸唔實嘅喎。係咩？唔係啩？咁嘅？係啊，你幫我吸啦，幫我揸住罐啦。哦。你行住企喺出邊等我咯，你揾個位企好冇？咁埋你啦，唔該。哇，噴煙係啊。唔得，我都想要一個，白桃係要少啲冰啊，靚女。少啲冰唔到冰。嚇？少啲冰啊，唔要咁多冰。哦，我唔怕甜啊。唔怕甜㗎。係，我唔怕甜㗎，我 OK 㗎。嚇？好得意。係啊，好得意啊。呢啲嚟啦。好，唔該你，我 thank you。得，我有飲筒啦，我有咁多支飲筒。咦，落到嗱得啦，哇好勁，哇好得意啊佢，係啦，出晒煙啊！係出晒煙係冇錯，出晒煙。乾冰煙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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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去馬邊先啦。我都想啊，但冇位喎，我未有位喎，怎麼辦啊？啲台唔夠多啊，老公。呢邊啊。呢邊啊？哦。係。咩？擺喺度先。幾搞笑啊！係啊係啊，就呢個冇喎，反而。頭先有㗎，唔多。頭先有㗎。頭先有啊，但係唔勁咯，佢勁啲咯。但係好搞笑啊佢。Hello。食少少嘢先。運動係咪運動啊？唔係啊，你啲時間啲台灣爭啲咯，所以就會咁咯。我覺得唔加辣椒。
喂，佢好得意啊！喺後面。企過嚟海邊，海邊。哇！睇住好熱㗎，仲係好熱㗎。OK 喎，啲燒賣幾好食，唔差喎。係嘛？不過OK 啊，起碼不過佢有翻啲味喎，好啲。乜嘢好？冇啦。咁搞笑啊！嗰啲好靚女啊佢。會㗎，女仔嘛你話齋。